来，小扣小扣，来吃饭了，小扣吃飯了。屌我掃把佢好耐啦，係嘛？你都係啦，如果唔係話點解親戚上頭？屌我掃把你啦，係啊，就係呢樣嘢，我其實一路我都係想即係顧住佢嘅啫，都老實講啦，係嘛？咁我哋細個到大，佢都咁照顧我哋，總之幫下手啦，就咁講啦，即係搞掂佢，以後就交俾佢啦。好啊，我再提下佢啦。你講嘢係咁㗎，係啊，都如果佢明白呢樣嘢嘅人就唔會。吃飽了，小哥吃飽了，吃飽了，好了哦，乖乖哦，哈，係啊，即係，我都話。好乖乖哦，乖乖。得唔得啦？咁你自己祖先嚟㗎嘛。得啦，總之我嘢就差唔多講晒。